20幾年前，當時我啱啱加入咗新界西聯網啦，咁幫佢哋發展呢個康復服務。咁嗰陣時其實我哋正所謂叫 one man band 啊，即係得我自己一個啫嚇。咁嗰陣時就好多嘢都要即係由零開始啦。咁其實嗰陣時就好幸運啊，調翻轉咁啊，遇到復康會有3位好似3個牧羊人咁啊嚇，即係咧咁佢哋就出現我突然間個前面嚇，咁正我喺度愁緊，我係康復，我淨係識做醫院嗰啲嘅啫。咁但係其實從我受訓到康復嘅時候，我已經知道其實康復呢一樣嘢咧就唔係淨係醫院嘅，醫院其實好多時只不過係一個起步點嚟嘅啫。其實更加重要嘅就係一個社區或者一個病人自己居住嘅地方嚇。咁我當時就淨係得一個人就淨係韞喺醫院嚇。咁但係咧好彩咧就有3個牧羊人咁嗰陣時嚇。咁嗰3個牧羊人咧就都要講埋個名㗎嚇，因為即係都重要㗎嚇。咁一個叫修哥，一個叫濤哥，一個咧就中意用英文名嘅叫做 Peter 嚇。咁咧佢哋3個咧就話俾我聽啊，原來佢哋喺社區度做康復嘅嚇。咁我嗰陣時就覺得咦幾好喎！即係我喺醫院，咁終於都有3個人可以話俾我聽，其實出邊係都幫手嘅。咁我哋就希望通過咁咧做啲聯繫咧，就係咁咧就開始咗去同復康會嘅一個合作啦。一路接觸咧，一路睇到好多嘢，都有學到好多嘢嘅嚇。咁我諗我都要即係多謝即係復康會即係各個同事，因為通過我哋嘅合作同埋我哋一路去大家去做一啲嘢。搞一啲嘢或者去玩一啲嘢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喺唔同嘅角度咧都睇到究竟一個復康服務如果要做得好咧，我哋係需要邊啲嘅元素嚇。咁呢樣嘢其實係對我自己嘅工作或者係我一個作為一個醫生，作為一個康復科醫生嘅一個我自己覺得係一個使命啦嚇。其實係豐富咗好多，同埋佢令到我咧。做起事上嚟咧係更加容易，同埋更加即係我覺得更加我自己對自己嚟講更加滿意嘅。作為醫生，尤其是作為一個康復科醫生咧，因為我哋好多時要處理個病人嘅咧，就係唔係淨係將佢譬如個腦有事就處理個腦，個心有事就處理個心。做康復科醫生唔係嚇，個康復科醫生唔係淨係睇佢嗰個器官，而係咧係睇佢。生活上有咩困難，或者簡單講，或者你貪心啲講就係話，究竟嗰個病人因為佢個病令到佢發生咗啲咩事，令到佢唔可以享受生活嚇。OK 嚇，咁咧就如果你從呢個角度咁樣睇咧，咁你就會發覺其實。作為一個醫生可以做到嘅嘢咧好少，咁但係咧你會發覺硬係咧喺醫院入邊咧，我哋有個好勁嘅康復團隊，好多人，但係硬係咧做即係病人康復嘅時候咧，硬係覺得唔可以做到我覺得最好個位嚇，硬係去到7、8成咧頂晒籠咧就停咗喺度㗎啦。OK 嚇，唔知點解㗎噃嚇，咁咧就係因為呢一個唔知點解咧。就令到我去想揾埋另外嗰2成究竟係啲乜嚇？因為咧我慢慢一路做嘅時候就發覺，其實嗰2成咧可能唔喺醫院嗰度揾到。我想做嘅嘢咧就只不過係去幫人啫。我想對住我嗰個人，我收咗人工又好，唔收咗人工去再處理照顧嗰個人都好啦。我想佢，我好似正話都講過，就係我想佢個生命活得最好。OK。嚇，咁不過 so happen 咧，即係咁啱得咁巧咧，就係咧嚟揾我幫襯我嗰啲人咧，全部開始嘅原因都係因為佢有一個疾病，而佢唔能夠活得最好。OK 嚇，咁咧所以咧我自己成日都想睇我自己嘅角色就係話咧，我點樣令到我嘅病人去活得更加豐盛。